點知我坐喺度同 Bobo 傾偈，我一路望住佢，佢一路講下嘢嘅時候就演係先頭我話咩話？揾到阿師姐，因為佢把口真係夠賤啊！真係夠賤。就入邊咧有一條橋咧，就係《西遊記》，你再玩咧就係佢吸屍氣嗰段咧，其實一世好味咧，就用個仙。而家好慘就係嗰個冇咗嗰個精髓嘅，就係咧你玩嗰個舊歡如夢同你回來吧咧，你玩咗嗰個卡拉 OK 字幕，但係之後好多版本咧就冇咗嗰個，你嗰個卡拉 OK 字幕嗰個字啊，覺得係有點而係咧唔係咁好嘅，你冇咗嗰個精髓。呢個就係我哋香港嘅錄影發行商係有啲問題，即係佢對創作嗰種專業咧，即係佢應該有個部門咧去將觀眾個原汁原味咧，你諗下過咗10年之後，賭聖嗰個版本先叫做係完整啲。哇，好多鏡頭冇咗嘅，係同戲院個唔同咗嘅。哇，咁都夠膽死嘅，即係咁以即係好似雜碎咁剪埋一齊，咁就發行 DVD。喂，有冇搞錯啊？即係至少你對嗰個電影嗰個尊重，你都要有喺度啦。係咯，個結局賭聖結局又冇咗嗰啲咩係啦，咩三中上西餐又冇咗咁樣係啦，唔知做乜嘢。冇咗。係咯。即係呢個黑玫瑰咪就係咁咯，即係嗰啲卡拉 OK 嗰啲嘢又冇咗，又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即係佢哋要專業啲喺呢方面。係啦。不過你又揾你選角度，我覺得又係好一絕嘅，即係好似揾翻黃韻詩同埋阿 Bobo 姐啊佢哋啦，同埋你又點樣去發掘到阿梁家輝嗰度好嘢？你揾到佢做呢個呂奇，點解會發掘到阿家輝哥嗰個喜劇感嘅？佢個背後成隻古仔咧，同嗰個 budget 600幾萬好大關係。首先就係因為個預算。低啊，咁角色嗰方面咧，係我已經心目中係呢扎人噶啦，除咗邵美琪嗱，呢個我一定要坦白講下，唔可以即係特登美化成隻故仔。咁嗰個時候點解首先講點解邵美琪先？邵美琪嗰時候就正係邢濤啱啱簽咗嘅女演員。咁而我覺得佢做阿玫瑰呢個角色咧 OK 嘅，但唔係 the best， 喺我心目中唔係最理想嘅，因為我覺得邵美琪handle 喜劇嘅節奏咧，佢冇其他嗰扎，就算我個茄喱啡嗰啲嗱，我唔係對邵美琪嗰個演技有懷疑啊，因為我覺得邵美琪係一個好好演員。佢好識做戲，同埋佢係一個好配合導演嘅演員嚟嘅。但係有一啲人天生係對喜劇嗰方面咧，佢個掌握係冇咁準嘅。咁其他嗰啲咧，毛舜筠我已經心目中係一定係佢噶啦，呢個師奶。咁人哋 Bobo 同黃韻詩不二之選，冇呢兩個你根本都唔好諗添。咁人哋有咗呢兩個咧，我先夠膽去諗呂奇。咁呂奇嗰個時候咧，好多人又有俾過好多唔同嘅版本俾我，有 even 去到其實梁家輝係好後嘅個選擇，係連當其時嘅羅浩佳啊，都係邢濤嗰個時候都話：喂，佢喺電視扮好似，我話唔好，因為羅佳始終係佢扮得好似，但係佢始終係始終係電視嗰種感覺。咁人哋佢話唔係喎，咁阿叻佢哋都扮過呂奇嗰啲，我話唔好，我話我心目中有一個人就係梁家輝，咁但係佢哋會喂梁家輝未做過喜劇喎，喺92黑玫瑰之前啊，佢未真正做過喜劇嘅，咁我去揾佢，咁梁家輝都自己都好 surprise， 但係佢都固然知佢開心啦，佢開心㗎，佢覺得。有機會去同我合作，因為嗰時候我算係真係好紅嘅喜劇導演嚟嘅。咁人哋我揾佢嘅時候咧，我又同佢講一樣嘢，因為個 budget 咧，我係冇辦法 afford 到俾一部片，因為嗰時候梁家輝唔貴，因為嗰時候佢係嚴格嚟講係叫票房毒藥，佢冇一部戲賣錢嘅。咁但係佢係演技派嘅演員，佢好早攞住影帝，佢好得。
咁但係咧，我真係冇辦法俾個錢佢。咁而馮寶寶、黃韻詩咧，我又係冇辦法，包括毛舜筠都係，我係冇辦法俾一部戲嘅錢佢。係。咁我當其時我就同所有嘅人講，除咗邵美琪係一部戲嘅價錢，因為佢係簽俾盈滔啊嘛，咁所以咪冇問題咯，即係佢一部戲個價錢好低。梁家輝我同佢講10日嘅啫做，咁10日你收我1/3嘅錢咯，我 even 1/4咯，嗰時候一部戲俾40個工作天噶嘛。咁 Bobo 同阿師姐咧就15天嘅啫，咁話收半部戲嘅錢啦咁樣。咁佢哋即係大家都好知道呢個導演好俾心，因為個劇本我寫咗出嚟係俾佢哋睇完之後，佢哋大家都佢知道係好俾心機寫呢個戲。咁梁家輝仲因為呢部戲紅咗之後咧，拍我東成西就咧，佢仲同我講冇理由嘅，導演我點會收1/3錢？我話家輝你翻唔該你睇下個劇本，我嗰時同你講係寫明10日嘅啫，你係得10日嘅啫，因為我冇錢俾你。咁真係佢翻去睇完合約之後，佢話係啊，導演第二日嚟開工東成西就嗰時候係，原來我真係收1/3錢嘅。我咪係咯，就因為個 budget 好低。咁我到毛舜筠嗰時候，我同佢講喂，大佬好冇？你唔該，你做得精準啲嚇。7日嘅就我多一日，我冇錢俾你，咁你都係白做俾我㗎咋？我講明㗎嘛。阿毛舜筠就講笑啊，冇所謂啊，拍咩喎？咁每個演員都好配合，而我先頭我講到嘅就係話點解咧？係真係每個演員睇劇本嘅時候咧，佢係真係由個劇本裏邊，從心裏邊，佢知道呢個劇本係好用心去寫，裏邊好多 detail 細節，我係好少咁寫，同埋。係我呢一生寫劇本裏邊啊，唯一一個劇本，我每寫成個未落筆寫劇本 dialogue 出嚟之前，我寫分場嘅時候，我已經係要用一個計算幾多日可以做完呢啲戲。嗰個演員本身即係毛舜筠12場7日，咁我就12場裏邊嘅毛舜筠啦。梁家輝16場，咁啊得10日嘅啫。咁變咗我寫劇本嘅時候，我就要有一個好精準嘅計算喎。咁呢個係我難度高喎，我要精準計算 budget 演員演幾多日而寫一個劇本，係我 reverse 調翻轉寫劇本。通常我寫方世玉，你連叫我使鬼理佢幾多日咧，咁寫咗個劇本出嚟，你自己去度你幾多日咯。但係呢個我係要度，因為嗰個投資者係得咁多錢嘅啫。咁而第二樣嘢，我想講話個演員點解佢哋知道咁用心咧？我俾一個例子你睇。我第一次約阿 Bobo 去文華酒店，咁啊同佢講劇本啦，咁佢講完，我話呢個飄紅角色同佢師姐咁。嗰陣時喺裏邊嘅劇本咧，呢個飄紅未失憶嘅，佢個角色係唔係失憶嘅？佢只不過係同呢個師姐咧係好掛住以前嘅奇哥，同佢兩個鬥得好犀利嘅。咁呢個師妹咧，其實係叻嘅，好精靈嘅。點知我坐喺度同 Bobo 傾偈，我一路望住佢，佢一路講下嘢嘅時候，佢就寫下就導演係先頭我話咩話？係我先頭話咁，跟住講原來黃韻詩係咁做，咁就係點啊？佢黃韻詩點啊？跟住我得啦，唔好講住。我話 stop， 今日嘅 conversation 嚟到呢度先，我話俾2個禮拜我。俾2個禮拜我翻去，我要改一改啲少少嘢。咁佢唔知道我去改咩㗎嘛，因為我只不過嗰日講古仔啫嘛，我未講裏邊啲 detail 啊嘛。咁我就亦都未俾個劇本佢睇㗎嘛。咁我翻去，結果冇需要到2個禮拜，我好似係大概幾日啫。我係幾日，我改晒飄紅嗰個 dialogue。咁我用翻晒佢而家呢個失憶嘅 character。寫咗呢個劇本，咁所以 Bobo 睇完之後咧，佢好開心。佢話導演你好似知道我個人係咁。我心諗係啊，因為我對住你喺文華度傾咗幾個鐘頭偈，我覺得我寫錯咗你啊，所以我即刻翻去改。我哋都好中意阿師姐啦。你覺得阿黃韻詩小姐女士，咁你覺得阿師姐嗰陣時，你同佢合作係點樣咧？其實你最初點啊？你揾佢嗰陣時，因為嗰陣時佢係咪喺英國住啊？都唔係，佢係兩邊走嘅。要形容師姐，我會咁樣，再加個咁樣。
呢個女演員一聰明絕頂，二非常之專業，第三係我好尊敬佢嘅人品，係一個人品非常之好嘅女演員。開始嘅時候，佢呢個角色係不二之選啦，我已經講過啦。咁就通過我個製片人，呢個真係叫陳善之啊！呢個嚇，即係當其時上畫，我用佢嘅名代替我叫導演陳善之，好搞笑啊嗰樣嘢。咁通過佢揾到阿師姐，咁跟住出到嚟講古仔。咁佢第一樣嘢俾我感覺到係咩咧？佢好舊派嘅演員啊，俾我感覺。嗱，呢啲係我好欣賞舊派演員嘅嘢。佢係聽你導演講，佢係聽一路聽，佢唔會即係佢唔會中間插入去俾意見先嘅。佢係真係聽晒我成個過程。咁呢係我留意到嘅當其時。咁跟住佢聽咗，哦好啊，跟住然之後佢接咗劇本咯，然之後佢翻去消化晒啦，咁佢先開始通電話同我，即係佢個步驟係好穩重嘅，同佢喺銀幕上嗰種跳脫完全兩個人嚟嘅。咁喺個拍攝過程裏邊咧，又係開心到不得了，因為佢把口真係夠賤啊！真係夠賤，即係嗰個賤係唔係衰嘅嘢嚟㗎？係好好笑啊！佢嗰啲抵死嘢，哇！真係我睇見佢嗰啲絕核法啊！咁喺嗰個過程裏邊，咪好開心，即係你會得到咗好多歡樂咯。咁而最後一樣嘢，我會講嘅係我係喺佢身上係學到啲嘢嘅，因為佢係可以 inspire 到一啲嘢，刺激導演嘅演員嚟嘅。咁呢個係我對黃韻詩嘅評價啦。仲有呢個人好合意啊，即係個人好肯為朋友，即係佢拔刀相助呢樣嘢用喺佢身上係絕對好恰當。同埋我都要 show 一 show 咧，就係我揾翻就係當年呢個説你宣傳部好犀利，當年咧就係呢個黑玫瑰嗰陣時嗰個係啦，嗰個氣橋咧整翻，就嗰陣時又後邊就係呢個舊歡如夢同埋呢個你回來吧嘅嘅歌詞咧。呢啲係其實你哋宣傳部係好犀利啊！嗰陣時，我覺得哇，真係我都特登要攞獎，當年都係呢個我都冇啊，我都冇啊！你犀利，你好嘢你。同埋導演我就記得嗰陣時咧，好似因為其實黑玫瑰之後咧，又係邢濤咧又想你拍一套叫《神探呂奇》，好似阿師姐同埋阿家輝哥都好似應承咗話拍，點解最尾又冇拍到，反而變咗做玫瑰我愛你呢啲，可唔可以透露？嗱，呢個咁樣，又係翻去先同我先頭咪講過俾你聽。猛鬼差館之後，我係唔想再即刻由嗱，其實由幾個階段你可以睇到我個人係點樣嘅。即係你要我即刻跟風佢嗰個，我真係唔係好想嘅，因為嗰時候我個創作，我自己當時覺得我係無限大嘅，我係無限大嘅。你話九一神雕之後，我唔可以再做一個高峰，我咪九二黑玫瑰咪 proof 你睇咗咁咯。你話九二黑玫瑰之後唔得，我咪整個東成西就去睇咯。咁東成西就唔得，我咪整個西遊記俾你睇咯。即係其實嗰時候我嘅自信心係無限大嘅。咁所以我嗰啲人你叫我再拍，我係唔想去拍嘅。咁但係嗰時候咧。永高戲院咧，其實係佢哋 finance 呢個邢濤啊嘛，嗰時候嘅第一集嗰時候，咁佢哋咧開玫瑰我愛你咧，唔係真係我九二黑玫瑰嘅延續嚟嘅，即係個古仔個人物啊嗰啲唔係嚟嘅。咁嗰個時候亦都唔係我拍，嗰個時候係彭以華去 handle 嘅。咁所以叫我開第二啲，我 OK 喎。
你叫我再開續樓，我唔係咁想去做呢件事咯。咁嗰個神探呂奇嗰個就係嗰陣時就係想你開，但係最尾就你又唔係好想，所以就停咗係咪？就係嗰陣時有個。嗰時冇，其實嗰個神探呂奇大家都係講嘅啫，都唔係真係話去到落實去拍咁你咁如果你因為佢嗰個係想原班底啊嘛，原班底就係師姐 Bobo 咩？個原因亦都係先頭我解釋俾你聽嘅時候，每一次如果係呢一班拍完好經典嘅，如果你想再延續佢嘅，我一定要有一樣嘢係我覺得我可以俾到演員更上一層樓，我就好想去做。如果冇嗰個感覺賭聖咁，你叫我再開一個賭聖阿三叔同阿周星馳，我冇嗰個即係冇嗰個衝動。但係反而我拍完周潤發花旗少林之後，你周星馳再翻嚟揾我，咁嗰個時候我又只不過用一個啱啱個票房已經跌到1000萬合道高飛嘅周潤發打冧咗你周星馳呢個破壞王，咁我覺得係 about the time 你翻嚟揾我嘅時候，我可以俾一個更高嘅一層樓嘅空間俾你去發揮。咁只不過嗰次我更大膽，我去將周星馳變成一個drama 嘅古仔裏邊搞喜劇，其實係月光寶盒、仙履奇緣係一個 drama 性好強嘅古仔嚟嘅，唔係以前我哋嗰啲一味淨係搞笑冇嘢喺後邊嘅。咁神探呂奇嘅原因冇去做，係因為盈滔嗰個時候佢係要拍續集啊。咁我覺得我唔想咁咯。係。不過又想去翻前少少啦，又係就係嗰陣時華爾街嗰個係啦，慣咗你嘅訪問嘅，係會車翻轉頭，時光倒流，時光倒流啊！就係嗰個，即係你嗰陣時，你咪即係有一間公司就係開咗，就係華爾街嘅，記唔記得？就係賭聖嗰時開。係啦，係賭聖開嘅嚇。因為你跟住又有其實你監製咗幾套戲啦，不過就香港就冇上到，不過喺東南亞台灣難得有情郎。係啦，一世好命。有一部阿張敏嘅嚇。係啊，張敏同吳大維嘅，其實係啦，同埋一套一世好命啊，盧冠廷同阿吳君如嘅。係。其實呢兩套，因為之後有出翻 DVD 嘅，即係尤其一世好命，我覺得好正好笑啊！其實一世好命，但係點解當年真係排唔到期上呢兩套戲咧？嗰陣時就係呢兩套都係唔錯嘅作品。我都唔知嗰個時候，你諗下我一年拍好多部啊，自己忙到都不知得了。其實嗰個時候華爾街咧都唔係我同阿蛋要成立，真係唔係我同阿蛋嘅意願啊！你諗下當其時我同阿蛋其實都算係叫即係導演嚟講係算打工皇帝啦。係。即係你唔使咁多壓力嘅自己。咁但係嗰時候嘉禾咧，佢個 policy 咧，你睇翻轉頭，嘉禾嗰時係好興邊個掂咧，就會起一個山頭俾你嘅。成龍就會有威和，洪金寶就有寶和，元彪就有一個唔知太和嘢嘅，係太和係揾咗阿蛋哥一齊嘅係。係啦。咁阿蛋就百搭嚟噶嘛，呢條友，即係我成日都話佢係電影界嘅蕩婦嚟噶嘛，一日到黑同人哋喺出面搞埋一鬥啊嘛，咁佢又喺呢邊又同我搞一鬥咁咯。咁即係我哋其實係等於嘉禾嘅衛星公司咯。咁但係主力我同嘉禾都唔係，我同阿蛋啊個性格都係我哋都係着重於我哋自己拍戲作為導演個方面。喺公司嗰方面，我哋個執行其實唔係好嚴謹嘅。唔係，我想問一樣嘢先。係你講。我想問多，我問翻你轉頭先。係。咁一世好命，點解你會覺得好睇嗰個戲？你覺得佢嘅？我覺得佢幾得意，即係嗰個都係你寫嘅劇本啊！其實真係，我覺得佢玩嗰樣係真係同鬼去賭，即係賭錢啊！即係賭命啊！跟住咧係啦，跟住就冇係啦，跟住佢玩到好多嗰啲，即係係啦，最尾又冇去實現到嗰個承諾。你講出咗啦，你講出咗啦，嗰個概念就係其實真係係咗為咗富貴嘅嗰樣嘢而將自己個生命嗰樣作為賭注嗰樣，嗰個其實就係。嗰個戲嗰個
成個重心點，因為佢就入邊咧有一條橋咧，就係《西遊記》，你再玩咧就係佢吸屍氣嗰段咧，其實咧西好味係啦咧，就用咗先嘅，但係咧就嗰陣時冇上到呢套戲咧，咁就係咁你就都好想用翻呢條橋再就用多次唔緊要係啦係啦，最尾都係咧，大家都係好中意。咁樣功夫啊，嗯，裏係邊阿肥仔衝掟刀，係啦，東洋西就咧，咪又跟住俾蛇咬，咪又係一孖兩長，係啦，東洋西其實西毒歐陽鋒同係啦阿洪七公阿張學友嗰場跟住啊，再打一次，係跟住美人魚唔緊要啊，啊星爺都係。觀眾係好善忘嘅，緊要。即係新精武門同埋呢個漫畫威龍咧，嗰個古仔如果有埋芳芳姐嗰段咧，係根本一集你冇可能拍晒。嗰個時候我又唔知點解我會咁神經寫個咁嘅，因為嗰個時候鐘鎮濤又仲係好靚仔啊。黑玫瑰咧嗰陣時咧，同埋即係搞神之俠侶咧，點解你就中意化名咧？其實咧唔係你哋傳聞咁樣嘅。